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個頻道。今日就大家睇一套筍盤㗎，呢個係53平嘅一房，咁全新冇入住嘅。我而家就望翻呢個景觀先，望翻呢個景觀咧就係小區嘅中央公園啊，咁就好舒服啊，睇景好真實。加上我哋呢前邊又冇遮擋啊，個光線非常之好嘅。我哋睇翻呢個陽台度，陽台度啊，因為呢個全新嘅吉房就冇入住過，就變咗好新嘅。到時咧去睇下搞下衞生。呢個咧係3節節嘅推拉門，都係雙層隔音玻璃，非常之安靜嘅。但係業主就整咗窗簾啦，放張梳化。咁呢個開間咧就4.2米嘅，你放翻一個1.8到2米嘅大床，呢度放翻一個65寸或者70寸嘅嗰啲電視都冇問題嘅。呢度就係梳化嘅位置，嗰啲咧就空調位啊。攝影師都可以望翻呢個4個角，好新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廚房度咧有一個呢個用電磁爐嘅灶台，仲有一個就係呢個油煙機，都好新嘅，可以睇翻呢個油煙一啲問題都冇嘅，好新。咁呢度咧就冰箱位嘅位置啦，電視櫃啊，全部其實你都可以自己設計下。咁呢度咧就係發展商送嘅衣櫃。可以放好多嘢嘅，呢度咧就係一個鞋櫃電箱，可視對講。咁呢個望翻呢個洗手間度，呢個洗手間度咧就乾濕分離嘅，呢度係沖涼嘅位置，新手都有好大嘅空間，乾濕分離。咁呢度仲有一個係佢嘅化妝鏡同埋下邊嘅洗面呈下嘅地方，呢個就係一個坐廁，上邊一個即熱式嘅熱水器，仲我帶埋一個窗嘅，所以佢呢度咧就冇咩異味。咁我哋呢套房咧就全新吉房，53平，通風採光都非常之好，景觀又好開闊。咁咧就53平，總價20幾萬，感興趣嘅可以聯繫我。多謝大家，今期嘅內容做到呢度，拜拜。